各位弟兄姊妹，早晨！好高興今日會係短宣隊翻嚟嘅時候，我哋會用神嘅話語，同時向大家分享我哋嘅見證。咁呢幅相呢就好靚啦，即係喺沙灘，我哋去到嗰度呢，就去影一幅相。喺日落嗰陣時呢，我哋睇到我哋好喺呢個嘅享受神創造俾我哋嘅，睇到神嘅美善啊！日出日落都可以睇到我哋喺耶穌嘅光之下，神嘅光之下，我哋點樣過一個豐盛嘅生活。我哋今日會從睇翻用約翰福音第8章開始睇啊。咁我哋用2個嘅主日去分享約翰福音嘅第8章。咁上一次我哋睇到咧經文呢，就係約翰福音嘅時候，我哋提到話耶穌咧就上耶路撒冷過呢個嘅住棚節嘅時候，喺第6章就提到耶穌係生命嘅糧，第7章就提到耶穌係活水江河。今日大家睇到嘅經文當中，我哋睇到原來耶穌佢話係自己係世界嘅光，因為呢個嘅光嘅緣故，我哋就唔會行在黑暗裏邊，再喺黑暗裏邊走，也必會有變做必要得着生命嘅光。我哋睇到頭先嘅圖畫當中係嘛？我哋唔會喺日落之後再去沙灘游水㗎，邊個去咁樣做法㗎？黑媽媽咁樣係唔會咁做嘅。咁呢個嘅光，聖經嘅話語就話俾佢聽，我哋唔會再喺黑暗裏邊去走，我哋會得着一個嘅生命嘅改變。咁法利賽人聽到呢個説話嘅時候咧，就話：你自己耶穌，你講你就講啦，咁樣即係咁樣啦。話你嘅見證唔係真嘅噃。咁大家都知道啦，其實喺呢個嘅12節嗰度提到話，其實呢個光咧係帶我哋去走出黑暗，帶住我哋呢個嘅天路歷程嘅光，帶住我哋去永生嘅生命裏邊嘅歷程當中指引落嚟嘅光。耶穌就咁樣答佢哋啦：我嘅見證係真嘅喎。咁你點樣話係真嘅呢？咁話有舊約聖經話有2個人做見證就係㗎啦。咁我自己係見證，神係我做見證，咁2個見證係真㗎啦。咁樣係差日，因為點呢？因為耶穌知道差耶穌嚟到我哋當中嘅係父神，佢一直都係與耶穌同在，所以呢個就係真實嘅見證啦。咁我哋睇到繼續睇落去話，你個父即係啲法利賽人啊，就反問耶穌啦：你嘅父喺邊度啊？根本呢班嘅法利賽人就唔認識耶穌啦，又唔認識差佢嚟嘅父。呢個嘅耶穌嘅父親係邊啊？係父神。所以我哋睇到原來呢個嘅經文當中咧提到咧，耶穌一直同父神同耶穌係一直同在。耶穌嚟到當中，佢有佢嘅使命。個使命就係為我哋喺十字架被釘死、流血，為我哋受死、埋葬，跟住父神使到佢復活。呢個嘅使命就係父神俾耶穌嘅使命。呢個嘅使命係使到父神得到榮耀。呢個嘅使命，所以我睇到原來呢個嘅計劃，呢班嘅法利賽人係完全唔明白，完全係唔認識耶穌，又唔認識創造宇宙萬物耶和華神，係完全唔明白嘅。所以我哋今日睇嘅經文當中呢，究竟耶穌係點樣可以改變人嘅生命呢？我哋就會藉着今次嘅短宣嘅旅程，我哋睇下神點樣帶領呢個短宣隊，帶領我哋去經歷神耶穌點樣改變人嘅生命。我而家將個時間交俾短宣隊。各位早晨，大家好。咁樣呢，就今次呢，其實我第2次去短宣嘅。咁呢，第1次我就去咗秘魯，咁第2次呢，今次呢，就去咗哥斯達黎加咁樣咯。咁呢一次嘅短宣呢，係一個係好開心同埋比較輕鬆嘅一個經歷嚟嘅。咁其實我一直以嚟呢，咁去呢一次嘅短宣呢，我都係抱住一個
觀察嘅態度啦。咁因為牧師成日都話我哋想睇下我哋同當地嘅教會，即係哥斯達黎加聖荷西教會，我哋有啲乜嘢可以合作嘅機會。咁我哋又見到即係過去2年啦，May 同 Kelvin 都一直都係睇短宣分享嘅時候，佢哋都係好落力，睇到佢好落力嘅投入佢哋嘅團契啊、幫手啊，同埋佢哋嘅活動咁樣啦。咁我就一直心裏面都有一個疑問，就係話究竟佢哋嘅教會係咪真係咁需要外地嘅勞工、外地嘅信徒嚟到去幫手嘅咧？咁樣。咁另一方面咧，我又真係覺得自己真係冇乜恩賜、冇乜才幹係可以付出嚟到幫佢哋嘅。但係有一次咧 Leslie 咧就講啦，佢話：你唔好以為你哋去幫人哋手啊，其實你哋學嘢。咁我就覺得好啱聽喎呢句説話，去學嘢，我可以學嘢嘅咁樣，即係仲可以學嘢啦咁我就話係啊，其實就係啱嘅，即係咁，所以對我對短宣咧就有一個新嘅一個諗法啦。咁就係因為一九感謝神啦，咁佢知道我嘅能力有限啦，咁亦都係有好多限制。咁佢就今次嘅短宣主題咧就係要探訪。咁因為我哋去探訪。咁我就覺得係喎，我真係可以去試一試，咁所以都決定參加啦。咁咧就去到哥斯達黎加咧，佢嘅聖荷西教會咧，俾我第一個印象係乜嘢咧？就係佢哋對敬拜係好認真嘅。老實講啦，即係去到佢哋教會咧，佢哋教會啲設備啊，同埋佢哋嗰啲嘅即係嗰啲嘅建築物啊，都比我想象之中完善好多，同埋真係有少少令人妒忌嘅。咁但係咧就係，而且咧佢哋每個禮拜，即係每一個禮拜，每一日，差唔多每一日都有佢哋嘅崇拜啦，又或者唔同嘅團契。咁尤其是佢哋嘅敬拜隊啦，咁樣每個禮拜五就會就一齊嚟到去練詩啊咁樣。咁樣唔單止禮拜五、禮拜日朝頭早咧，早就翻咗嚟就要練習啊、排練啊。咁之後又同心祈禱。咁呢一種同心敬拜嘅精神，其實都係需要我哋學習嘅。咁今次我好開心啦，即係有機會參加呢個巴士團。咁佢哋係有一個巴士事工。咁好多新移民去到哥斯達黎加咧，咁佢哋都係諗住係揾一條出路，拼命咁賺錢。咁咧佢哋就去到嘅時候，佢哋都唔係真係好中意嘅地方。但係知道咧，發覺咧原來喺嗰度，只要你付出時間咧，你就可以有收入嘅。咁所以咧，咁佢哋都有啲人都願意犧牲佢哋嘅家庭，同埋或者係犧牲佢哋嘅健康嚟到去工作。咁樣咧就今次咧咁樣我哋就去呢個巴士團咧，就去一笪叫做佢當地嘅聖地咧，就叫做貝殼灘。咁樣咧喺咁佢呢一個團咧就係一個2日1夜嘅一個團嚟嘅。咁我當中梗係識到一啲新嘅朋友啦，咁樣。咁就咁我一直咧一直都覺得，如果我哋可以傳福音啊，可以同人哋傾偈咧，即係其實呢個都係神嘅恩典，同埋係神俾我哋嘅機會。咁樣咧就喺喺呢個巴士團裏面咧，咁我哋就發覺咧，今次係好幸運，因為佢哋對我哋同我哋講啦，就話我哋今次嘅巴士團咧係比上兩次嘅巴士團嗰啲團友咧係比較年輕一啲嘅。咁但係其實佢哋所謂嘅年輕咧都係50-60歲嘅。咁今次咧我哋咁所以咧咁我哋都有機會同佢哋傾下偈啊咁樣。咁咧就喺呢個行程裏面咧，我識咗啲新朋友啦。咁咧就本來都係初時都係講下輕輕鬆鬆咁講下啲傾下偈啊，分享下啲即係啲照片啊咁樣。咁咧但係咧就到有一日咧，差唔多最尾嗰日啦，得2日，第2日。咁我就同另外一個新朋友同埋當地教會有一個姊妹咧，就喺度行沙灘啦咁樣。咁行下咧，突然之間嗰個新嘅朋友咧就話：佢話佢哋啲基督徒就等於，因為我哋去咗2日，第一日咧就係行一個黑沙灘，第2日咧就去主題景點啦，就去個貝殼灣。咁樣咧佢就話：佢話你啲基督徒梗係白沙啦，佢話我哋咧就係黑沙啦咁。咁我聽到之後咧，我即刻同佢講，我話我喺神嘅眼中其實冇分黑沙同埋白沙嘅，其實只不過係究竟我哋係咪有遇見神？究竟我哋有冇見過神呢？咁樣咧，咁我話其實我好深信，當我哋未人認識神之前，神就已經係看顧住我哋，看顧住我哋㗎啦。咁佢聽咗之後，咁佢都話好有感觸咁，佢話係啊，佢話神真係一直都係有照顧住我哋。咁其實呢件事之前呢，係發生咗一個小插曲嘅。咁呢件事呢，就係當我哋喺沙灘度玩水嘅時候啦，咁有個團友喺度玩啦。咁當中呢，嗰啲沙灘呢，就唔係話
好平靜咁樣嘅，都係啲浪咁樣。咁咧點佢咁啊戴一副太陽眼鏡，嗰副太陽鏡就俾嗰啲浪咧就沖毀咗佢。咁大家知道啦，咁樣如果你想喺個海嗰度揾翻個副太陽眼鏡，咁根本就冇可能嘅。咁但係大家都努力啦，盡力都幫佢揾啦。咁後來咧，咁樣隨團有一個叫梁牧師，咁啊梁牧師咧就知道呢件事啦。咁佢就話：佢不如我哋祈一禱先，跟住再一齊幫佢揾啦。咁咧就唔知咁啊祈完禱，咁另外咧咁啊沙灘上嗰啲外國人，咁佢聽到之後我哋一齊揾啦咁樣。咁咧揾咁啊大海撈針啦。咁但係好奇怪喎，突然之間咧無啦啦嗰副太陽鏡就衝翻埋去佢嗰個失主嘅身邊。咁於是咧，咁呢一個新朋友，即係我同佢一齊行嗰個新朋友，就係啱啱先就係呢件事，佢見證晒成個過程。咁所以當我哋邀請，咁後來我哋邀請佢翻教會啦。咁佢就一口就答應咗啦。咁啊好，咁啊感謝神啦。咁啊當我第二日咁啊，我哋已經離咗團啦。咁我就 text， 即係我就同微信佢啦。我就話我好高興認識你啊。佢話希望可以星期日見到你啦。咁跟住咧，咁佢答覆係咩咧？佢話我都好高興認識你嘅。佢話我哋有緣再見啦。咁跟住嗱，你哋話佢會唔會翻教會啊？你覺得佢會唔會翻教會啊？唔會啊，係咪啊？我都好似同你哋一樣，覺得一盆冷水潑咗埋嚟咁樣樣。但係唔係喎？到星期日嘅時候，佢唔單止自己翻教，佢仲帶咗個團友一齊翻教會。咁我覺得每一次咧，人可以能夠去尋求神咧，本身都係神嘅恩典同埋佢嘅工作。咁我哋所能夠做嘅，都係盡量去邀請，做一個渠道，盡量去撒種，而叫人成長嘅，都係只不過係神啫。咁當然我哋今次嘅短宣最主要嘅都係探訪啦。咁我哋探訪咧就探訪咗好多個家庭嘅。咁有啲就係信咗主啦，咁我哋就去鼓勵下佢哋啦。咁有啲係未信主嘅，咁有啲就可能係搖搖危乎嘅。咁我哋就去幫佢打個強心針咁樣啦。咁其中有個家庭咧，咁佢只係得個太太係基督徒，其他家人咧都係唔信嘅。咁當佢丈夫咧，但係佢同佢丈夫都接待我哋，咁一齊嚟到傾偈咁樣樣啦。就喺呢度呢一幅係嗰幅圖，係。咁跟住咧，咁佢就咁佢丈夫咧就一路同我哋傾偈，一路就喺度不停就講話天使啊、瑪利亞咁樣。咁佢企圖咧就想話俾我哋聽話，我都有宗教信仰嘅，我係天主教嘅咁樣。咁咧就即係證明佢有信仰啦。咁跟住李牧師咧就俾佢兜圈兜得太耐啦。李牧師就話：不如我哋睇下呢本《主女成長》呢本小冊子啦。咁我同佢分享信仰。咁佢就等佢明白乜嘢係即係主耶穌先至係我哋真正嘅個人救主。咁之後咧，咁牧師就邀請佢你記得翻教會喎咁樣。咁啊感謝神喎。咁佢又一口答應喎。咁之後咧，咁我哋就問佢：咁你仲有冇啲乜嘢係想我哋為你祈禱啊？咁佢就話：佢話我女就嚟做手術喎。咁牧師就話：好啊。佢話我哋為佢祈禱啊。點知嗰個伯咧即刻就起身走咗去唔知邊度，就揾佢個女出嚟，叫個牧師真係為佢祈禱咁樣。咁樣當時我心裏面有個感受就係，原來咧嗰啲未信，即使嗰啲未信主嗰啲人咧，佢哋當佢家人面對咗困難嘅時候，面對咗需要嘅時候，佢哋都願意將佢哋嘅心裏面嘅擔憂帶到神嘅面前，嚟到去讓我哋去為佢禱告。咁我覺得其實呢個真係一個好嘅開始嚟讓人認識耶穌咯。咁而帶我哋去探訪呢位有其中一個帶我哋探訪個弟兄咧，咁佢就話：哇！我識咗佢兩夫婦咁多年咧，我都第一次見到佢個女嘅，因為佢成日都唔知去邊度嘅。咁啊感謝神啦！咁星期日咁呢一對夫婦咧就真係出現咗，咁出現咗去敬拜神咁樣。咁我哋即係喺呢個短宣嘅過程裏面咧，其實我哋都係好感謝神，因為咧有啲嘢都唔係我哋祈禱就希望會咁樣發生，但係神嘅恩典咧就真係超過我哋所想所求，完全係即係我哋係冇諗過嘅。咁咧當然我哋即係我預備我短宣分享嘅時候，其實我寫咗6頁紙嘅。咁但係牧師咧就係話我哋2個人只係得15分鐘嚟分享嘅啫。咁所以咧我好多嘢 cut 啊。咁咧但係咧就有一個咧其中好深刻印象一位女士佢嘅同佢嘅經歷咧。其實我係想同大家分享嘅，但係咧為咗時間關係咧，咁我就決定咗下個禮拜喺婦女會同大家分享。咁就同埋咧阿 May 咧，佢咧喺短宣嗰度咧，佢就學咗一隻舞。咁我亦都係想，我係想喺呢度同大家分享嘅。但係咧我又驚住會上 YouTube
但擺得太耐呢，就令大家知道以為佢係一個好識跳舞嘅人，所以我就唔分享啦。咁如果大家想睇呢，咁我下個禮拜呢，就喺婦女會又會同大家分享。我諗係咯，我都冇乜特別嘅分享，因為羅太都會長氣嘅。咁但係咧，我都事實上今次嘅短宣咧都係好感恩嘅，因為阿 May 咧都成日都話哎呀，我今次預備得唔夠，我哋預備得唔夠。咁我諗相信就係好多時候我哋預備唔夠嘅時候咧，神就會俾我哋好多嘅恩典。即係好似最尾嗰段時間咁，我無啦啦咧就有歐牧師啦，又俾我哋嗰個無字天書啦，係嘛？咁我哋又即刻整咗，咁又有多啲嘅預備，跟住我哋又整咗嗰個 stick 嗰個 magnet 啦，咁跟住咧又有無啦啦又有姊妹咧問我，佢話我有啲嗰啲深嘅十字架，有啲心形嘅飾物啊，咁樣樣要唔要啊？咁樣樣，咁我話要啦，攞埋佢啦，咁樣樣，即係好多其實我哋冇預備嘅，我哋突然其來咧就嚟到啦，就為我哋預備咗我哋咁不足嘅一個短宣隊咯。咁所以我都其實好多嘅經歷係點樣講咧都唔夠嘅。咁但係咧就係即係需要你哋親自嘅去，即係我每一次可能短宣翻嚟，我都同大家講係冇用嘅，你哋一定要自己去。你去到你先會感受得到我哋嘅不足，我哋嘅缺乏嘅時候咧，我哋睇見神嘅恩典。咁亦都係當中可以一齊嘅侍奉，係一個好大嘅喜樂啦。咁我都呼喚大家嚇，希望下一年呢，我有機會嘅時候咧，大家都可以一齊嘅去。咁如太難嘅，其實我哋都唔會邀請大家去，係咪？一定係大家能力去得到嘅，我哋先至會去邀請大家。咁所以咧就係我哋日子如何，力量也如何。咁神嘅恩典係夠用嘅。咁多謝大家。大家好。咁阿 Loretta 你其實有2分鐘係俾咗我嘅，我係講多2分鐘，因為趁住我驚住唔記得咧。嗱，下個禮拜婦女會咧，大家咧睇阿 Loretta 話我嘅舞蹈之餘咧，大家不忘咧要睇埋阿 Loretta 嘅舞蹈嚇。咁咧，咁亦都好似頭先阿 Kelly 所講啦，係啦，即係今年我覺得即係我今次係第3年去啦。呢個哥斯達黎加短宣，每一年都係當然有唔同嘅學習、唔同嘅感受。咁今年嘅功課咧，應該就係學習隨從呢個聖靈嘅帶領中嚟到經歷神。因為好似 Kelly 咁講，即係我真係覺得今次，因為我哋除咗我哋有2個禮拜，即係2次學習呢個西文會話之外咧，我哋其實同哥斯達黎加教會開會咧係1次嘅啫。我哋有好多嘅等候嘅時間，我哋係要學習去了解佢哋嗰個嘅文化。佢哋有一句叫做 Pola Vida， 咁就係即係睇情形啦，輕輕鬆啲啦咁樣樣。咁所以今年咧係確實喺一個好未曾預備好嘅情況之下，係去經歷神。咁講到呢一個順聖靈嘅帶領去經歷神咧，我就特別嘅想分享一下我哋喺呢個國際學校嗰個嘅侍奉。咁因為喺當中真係實在感受到聖靈嘅帶領啦。去翻前邊嗰度。咁以前咧因為咧以前咧係有宣教士咧係即係上一次啦喺呢一個學校嘅時候咧，佢哋可能嗰個福音活動咧比較太過硬銷，咁又呼召又即係將啲學生係嚇怕咗，咁所以咧當地嘅主辦嘅人咧，佢就即係好強調今次咧我哋係要低調嘅，我哋淨係咧去同佢哋傾下偈，食下嘢。咁所以咧，佢完全咧就冇預先將佢嘅計劃話俾我哋聽嘅。嗰朝早咧先至彈咗一個嗰啲icebreaker game，咁我哋分享話，到時咧如果你哋有冷場咧，你就用嗰個嘢啦咁樣樣。咁所以咧喺咁樣情況之下，咁其實我哋真係慣咗樣樣嘢要計劃嘅人嚟講，真係拍下心口就去㗎啦。咁即係到時班學生嚟到嘅時候咧，我哋就其實短宣隊咧係分派到唔同嘅班級嘅。咁我自己咧係分派到一個7年班嘅班級裏邊。咁好感謝神，佢哋唔知點解啲男仔同女仔咧自己咧就
自然咧就分開咗。於是咧我個班咧係全女班，咁咧又全講英文。喺我側邊咧係有一位師母，師母咧佢唔識講英文，但係咧佢喺側邊係默默嘅支持啦，可能為我祈禱啊，默默嘅支持，或者中間解話咁樣樣。咁即係我就可以即係順住聖靈嗰個嘅帶領，一步一步嘅，其實真係可能係比我自己去預備咧係更加嘅順暢。我咧就由同佢哋講佢哋嘅暑期活動啦，傾啦，跟住就傾到咧佢哋嘅升學計劃啦。咁原嚟咧過半數嘅細蚊仔咧，佢哋嘅暑期活動咧就喺屋企看鋪。有一啲咧就係返中國。咁講到咧升學答案咧，最有趣一個咧，個答案咧就叫做直接揾錢。咁嗰個意思其實即係話佢話讀完中學之後咧，佢就直接去賺錢㗎啦。咁原來咧呢個細路仔佢個爸爸咧係做小型超市生意嘅。咁最關鍵嘅咧就係其實係聖靈係喺嗰個時間係帶領我，讓我係能夠用呢一個佢哋同父母之間嘅關係而作為一個切入點。咁我就問佢哋由1到10，你同你媽媽嘅關係嘅評分係乜嘢呢？咁我就中間可以探討佢哋嘅內心世界啦，同埋亦都可以係當中揾到個位咧，係可以講到自己個得救見證。咁女仔咧同媽媽個關係幾好嘅，7啊8啊咁樣。咁我亦都可以咧將我同自己個女一齊插花啊，去花展啊嗰啲相同佢哋分享啦，咁就打成一片。咁最後咧，我就會問佢哋，我挑戰佢哋，你哋可唔可以自己一人諗一樣嘢，係你點樣可以同你媽媽嘅關係更進一步？咁佢哋都好乖，好即係都有分享嘅。咁好啦，咁跟住咧就講到同爸爸關係咯噃。爸爸關係咧，原來過半數咧得個5字嘅啫。咁有一個咧就話個爸爸咧好粗魯，唔中意同佢講嘢咁樣啦。咁亦都我感恩啦，喺嗰個時間我亦都諗到，我就可以將我自己同爸爸嗰個關係嗰個高高低低嚇嚟到去同佢哋分享，我可以分享。我亦都好似佢哋一樣咁上下年紀，我自己係 Form 3嘅時候喺學校裏邊決志信主嘅，而聖靈係當時係感動我點樣去同我爸爸修補個關係。我亦都有機會同佢哋講，我爸爸已經返咗天家，但係喺我爸爸臨終嘅時候，我係點樣同佢講福音？點樣我哋因為爸爸接受主嘅緣故，我哋將來可以喺天家再見。咁然之後，最後我亦都係再一次，亦都挑戰佢哋，可唔可以講俾我聽？你會諗到有啲咩方法係令到你同你爸爸嘅關係能夠更進一步？咁於是嗰個話爸爸粗魯嗰個率先話俾我聽，我要同爸爸傾多啲偈。咁我就好感恩，哈利路亞。咁呢個係我個經歷啦。我相信我記得Loretta 去嗰一組咧，Loretta 都係有機會咧係可以講到從一個醫生從一個日本嘅人又做陶瓷轉為去醫生嗰個經歷咧，嚟到去鼓勵佢哋係佢哋嘅升學計劃上邊咧可以放膽嘅。咁另外咧有一個就話佢個班係6年班，竟然咧個細路仔一開始就問耶穌係邊個？耶穌點解會死喺十字架？即係呢個真係好感恩嘅。咁好啦，咁講完呢一個啦。第二點咧，我想講嘅咧就係感恩喺呢3年裏邊咧，真係能夠見證到事工，即係嗰個教會嘅事工嘅起步同埋成長。咁就我哋以前咧去參加去探訪嘅咧，舊年去探訪見到佢，今年佢已經成為一個好熱心參加教會活動嘅一個舞蹈者。咁左上角咧呢張圖畫咧，佢就係死啦！左上角呢張圖畫咧就係佢好有愛心啊！佢見到我哋有5個短宣，所以咧佢包咗5包大蛋糕同埋油果俾我哋。同埋我諗 Kelvin 所講咧，佢觀察到呢一位人咧，佢最觀察，你可唔可以加入去講呢樣嘢？你講埋先。我講埋先啊！佢其實咧，我哋喺巴士上邊咧，有一個地方咧係燉得滯咧，嗰個玻璃窗裂咗。但係呢一位姊妹咧，佢一啲都冇要求要換位，佢唔想第二啲人要坐嗰個位，佢自己願意留低喺嗰個位，一個咁有愛心嘅姊妹。咁然之後我又想講一講咧，右邊呢一張圖畫咧，就係我哋住嗰個民宿嘅女主人。呢個女主人咧，佢話俾我聽，佢今年已經決定咗
去讀神學，去巴拿馬嘅神學院嚟到讀神學嘅。佢已經喺度上緊網課，咁佢下一年呢，其實佢係決定將佢嘅餐館租出去，以至到佢能夠全時間去巴拿馬，同埋佢丈夫一齊會去旁聽。咁即係呢一個係靈命上面嘅增長。呢幅圖畫呢，就係去個餐館個貴賓廳，佢擺喺度，將好有心思嘅擺晒啲一樽樽水，因為知道我哋怕飲其他嘅水。亦都有悉心製嘅呢個牛骨湯。咁然之後呢，另外一個就係巴士團啦。巴士團亦都係舊年呢，有一對夫婦，佢哋喺郊區嗰度住嘅，喺中途嚟到上車嘅。佢今年呢，即係已經參加好多次啦，已經好熟啊同啲人。竟然呢，喺途中呢，我哋回程嘅時候呢，佢話叫薛牧師呢，喺路旁嘅嗰啲西瓜站嗰度咧停咗喺度，跟住咧就請晒成車人落去食西瓜。咁呢一個多謝 Kelly 影咗我喺度食西瓜，好開心個場面。咁呢一對嘅夫婦咧，亦都將一啲好濃情、好濃味嘅芒果咧，就送咗俾我哋。咁即係呢一個巴士事工咧，其實喺3年裏邊咧，佢哋已經接觸咗500個人。咁喺500個人當中，亦都有不少嘅人係踏入教會，好似頭先阿 Loretta 講其中一個嘅例子啦。咁所以係真係感恩見到神嘅工作真係喺呢個教會裏邊嚟到彰顯嘅。咁到最後咧，我講完呢個咧就拋俾阿 Kelvin 噶啦，就係佢哋嘅夫婦團咧。我哋第一次去夫婦團咧，佢哋喺個民宿嗰度，一班比較後生啲嘅夫婦嚟到參加夫婦團。今年咧，佢哋係去到教會裏邊。而且係一間佢哋啱啱新起嘅一個小型嘅電影院入邊有12對嘅夫婦嚟到參加夫婦團，當中有佢哋嘅牧師夫婦，有佢哋嘅執事會主席夫婦，有佢哋好多嘅領袖夫婦，好即係好睇到呢間教會其實亦都係好注重夫婦關係事工嘅一間嘅教會。咁我將時間交俾 Kelvin。好，大家好。咁咧就今次翻嚟咧就都有啲失望。失望咩咧？就係我發覺點解體重冇改變。咁多日咧就啲飲食真係好好。咁啊，即係比我哋屋企仲加好。咁啊，但係喺去呢一個嘅地方嘅時候咧，大家都可能聽到話呢個遊客區啊，山明水秀啊咁樣。咁咧就大家如果睇下資料裏邊咧，頭先見到嗰幅圖畫咧，呢一個地方咧，你知美國咧就係咩啊？啲毒品嘅消費國，而南美洲咧係嗰啲製造國，即係製造毒品啊。咁呢一個國家啱啱係一個嘅，即係由南至北啊，係咪？嗰條必經之路啊，而家兩邊都有水嘅地方，即係上落貨都好容易啦。咁你可以見到呢個地方其實都係隱藏咗好多嘅黑暗喺裏邊。咁啊，唔知大家知唔知啦？原來喺呢個地方咧，呢一個嘅性交易係合法嘅喎。當我哋即係翻嚟嘅時候咧，我都突然間醒覺，點解咁多嗰個叫咩啊？寡佬嘅 Bachelor party 配對啊，係咪？嗰啲叫 party 啊，咁樣喺嗰度發生咧，咁樣喺啲遊客區裏邊，其實有好多個黑暗。我諗大家都聽到就係即係幾個禮拜前啊 Cindy 傳道已經分享過啦。喺呢個地方，喺呢一個嘅呢個嘅教會裏邊，去到開頭嘅時候係一個嘅賭博嘅團契嚇，40年嘅時間裏邊，我第一個好感動嘅一個嘅就係神自己嘅工作，真係喺呢個地方將呢一個嘅恩待中國人。呢個教會係當地嘅唯一一間嘅廣東話嘅教會，喺裏邊就係神嘅工作。諗下。好多嘅家庭喺裏邊嗰種嘅掙扎，或者賭博，或者第二啲嘅黑暗裏邊、藥物嘅影響裏邊，因為呢個教會佢嘅教導，佢喺嗰個社區嗰個見證嘅時候，好多人嘅生命，好多個家庭被改變。喺呢度我諗起我姐姐同我講話：阿榮，我真係好擔心你啊！你嚟到美國嘅時候咧，我真係好擔心你做崁仔啊咁樣啊！我家姐成日同我講嘅。咁今日冇做崁仔啦，係嘛？我相信呢個地方，教會呢個地方係神嘅光喺度影響我哋嘅心，讓我哋係行正路。我相信呢個教會喺呢個嘅地方，亦都係成為嗰當地一個燈台。第二個見到嘅就係
即係一啲共同嘅挑戰。當我哋喺美國嘅時候，我哋都好為生活去勞碌啊，或者點樣啦。好多時候我哋都話，可能我哋好多個喺我哋坐喺中間嘅已經係上咗岸啦。我哋未必需要為到每一日係嘛，為到擔心或者係食物裏邊嘅需要工作或負擔啲乜嘢。但係喺當地亦都係好多嘅新移民喺嗰度，佢哋上到岸嘅時候，即係從朝頭早即係開鋪係嘛，一早要預備咁樣7、8點、9點咁樣，至到夜晚1點或者係先收11點先收檔。喺呢啲生活裏邊嘅時候呢，佢哋其實有個選擇係嘛，信仰同埋生活邊樣係重要啲呢？咁樣有陣時好你話好 ironic， 即係話好諷刺嘅就係有好多嘅家長佢願意用好多嘅錢去將自己嘅仔女放喺一啲嘅私校裏邊啊。頭先我哋去探訪過嘅所謂嘅 International Christian School， 啲收費唔平㗎喎，係嘛？但係呢，佢哋反而係冇時間去陪一啲嘅細路仔。嗱，呢個真係好大嘅諷刺嚟嘅。咁你見到嘅就係喺當地嘅社會裏邊，有啲嘅家庭裏邊有問題啦，兒女之間嗰種嘅隔離。頭先聽到阿 May 分享過嗰個父親嗰個形象係點樣呢？實在好多嘅細路仔裏邊心裏邊可能係冇咗嗰個安全感喺裏邊嘅時候。咁呢一個你睇下環繞我哋呢個社區，或者喺我哋呢個年代嘅時候，其實我哋喺美國都好多人好繁忙嘅係嘛？你見到就係哇，真係返工為咗跟住嚟緊嗰個旅行係嘛？旅行完之後呢，翻嚟更加攰，但係一樣係要咁樣做，好似呢一個重複嘅循環一樣。但係對於信仰同埋呢一個我哋嘅生活嗰個決定係乜嘢呢？有陣時我哋未必都找得到。其實呢個都係一個裏邊嘅學習。講到中間嘅挑戰嘅時候，我哋都見到啦，當地嘅舊一代，佢哋好明顯嘅見到一個嘅新移民嗰個需要啊。佢哋嗰個嘅target 嗰個嘅目標係好清楚嘅。但係嚟到新一代嘅時候，面對嘅又係唔同咗嘅困難咯。其實呢個同我哋都好相似。咁新一代嘅裏邊，佢哋點樣去領會神嗰個恩典呢？舊一代嘅時候見到嘅就係一啲嘅新移民嘅嚟到，佢哋可以點樣去幫佢哋？但係新一代又點樣呢？頭先講到呢一個嘅嗰個嘅父親啊，係嘛？嗰個需要。啱啱我哋就係從呢一個嘅上個禮拜，我哋喺一個叫做男性嘅退休會裏邊，即係我覺得。即係喺呢度亦都同大家講啦，我哋一班上一年紀嘅人呢，原來係唔係冇用㗎喎？即係我哋原來有多嘅經驗都可以分享嘅，喺佢哋呢個所謂嘅男性呢一個嘅，我唔敢話 model 或者典範，我哋可以分享我哋嘅失敗都可以，因為喺呢啲經驗裏邊呢，我相信原來可以建立到一啲嘅年青人。咁喺呢一個地區嘅時候，你見到亦都係一個年青一代嘅時候，我聽到一個嘅見證嘅時候，我哋嘅心裏邊都有啲嘅心實，因為呢一個年青嘅傳道啦，咁佢講到就係要結婚啊咁樣，但係因為佢嗰個嘅年青係嘛，可能亦都喺一啲中國人移民嘅教會裏邊呢，嗰個嘅薪金亦都唔係好高，係嘛？所以佢要考慮到話點樣去支持佢新嘅一個家庭嘅時候，嗰個挑戰。即係我覺得就係對一班嘅年青嘅時候，一班年青嘅下一代嘅，實在係需要一啲嘅幫助。最後即係想同大家分享嘅就係喺呢幾日裏邊啦，咁就係好多謝裏邊嗰弟兄姊妹嘅款待。而家見到好多嘅。我叫佢做管家婆，大家知道咩管家婆㗎啦，即係點樣安排啊啲嘢啊咁樣，安排得好好。佢哋有佢自己本身嘅項目節目，每個禮拜裏邊由朝頭早佢哋有祈禱會，有呢個團契，好多。我最欣賞嘅唔係嗰個管家婆個安排，
其實管家婆我哋教會都好多嘅喎。咁大家都知道，哇！佢哋呢啲嘅管家婆其實都有真係好本事。佢哋開鋪頭管理埋自己嘅丈夫嗰個嘅時間表，係嘛？管理埋教會嘅事情，管理得好好。咁但係最欣賞嘅就係一班嘅支持佢哋嘅班人嚇，一班嘅中間我哋出嚟都有啲接載嘅喎。咁佢哋就係幫我哋即係接載去邊度咁。呢一班人就係願意係中間去默默支持嘅呢個安排。所以我相信呢啲嘅配搭，讓我哋喺嗰度嘅時候呢，係一個好似就係一個好舒服嘅地方，亦都係見到一個嘅恩賜嘅配搭喺裏邊。我諗最後一句説話，我想同大家分享嘅喺呢度就係喺聖經裏邊去講過嘅一句説話，即係喺呢一個嘅經驗裏邊呢，我想即係見到同大家分享。我知道你的行為，你略有一點嘅力量，也曾遵守我的道，沒有棄絕我的名。看啊，我在你面前給你一個敞開的門，是無人能關的。喺呢度我見到佢哋喺一啲好小事上邊嗰個中心，神真係為佢開咗門。我哋見到嘅就係好似巴士團啊，或者係啲探訪啊，甚至見到佢哋頭先講到喺一啲嘅喺啲地方，有啲會友係一啲嘅可能係一啲比較高危啲住嘅地方，佢哋願意去探訪佢哋，我諗呢個就係神為呢一個教會開一條路。我想帶俾即係今日翻到嚟同大家分享嘅時候，就係呢一個信息，就係如果我哋喺我哋嘅小事上邊忠心嘅時候，神亦都係會為我哋開呢一條路。咁啊，我哋過咗2分鐘，不過呢，我都想再講就係今次呢，好開心嘅呢，我係聽到薛牧師同埋伍傳道呢，佢哋呢都係喺唔同嘅時間裏邊同我哋講一個嘅 message， 一個信息就係話你哋出年帶多啲人嚟啊咁樣樣。咁所以呢，我喺度邀請大家懇切嘅祈禱，測驗喺你嘅心裏邊，神有冇係呼召你嚟到參加呢一個短宣嘅行列。我又問翻上次牧師問嗰句話，講多少少得唔得啊？嗱，我仲有少少時間，我同大家分享經文好冇？咁今日嘅經文呢，我哋係睇約翰福音8章12節到30節嘅。頭先大家就讀咗頭嗰部分啦，係咪啊？頭嗰去到17節。睇到頭嗰幾節嘅經文就話耶穌就係世界嘅光。咁如果將呢段嘅經文再分多其他2段嘅呢，就係從21節到30節，同埋就21節到26節同27節到30節呢，就提出咗2個其他嘅點嘅重點，係指出耶穌點樣改變人嘅生命。咁第一點呢，就係提到話第21節講呢話，耶穌就對嗰班法利賽人講話：我要去。咁啲人就拗晒頭啦，所謂哇，點解耶穌去邊度啊？咁樣佢哋唔明白。原來耶穌係要遵行父神嘅命令，去為我哋釘十字架。咁佢以為做耶穌就話去做嗰班法利賽人話，唔通耶穌要去自盡咩？咁樣即係心硬到一個地步呢，佢哋仲未搞清楚，原來耶穌就係基督。原來耶穌就係除咗耶穌之外係沒有真正嘅神，因為耶穌係從父神被差派而嚟嘅。咁佢從差派而嚟，從上頭而嚟，從耶穌從父神而嚟嘅，佢係唔屬於呢個世界。但係只有藉着耶穌喺十字架上成就嘅救恩，我哋至可以得到一個豐盛嘅生命。咁而家美國國慶幾多年啊？大家知唔知㗎？250年係嘛？唉，大家真係合格啦！美國公民入籍咧已經合格啦。OK， 250年。250年之前，佢哋有個掙扎，佢哋係移民嘅教會嘅掙扎。呢班嘅基督徒從英國去到荷蘭，荷蘭去到麻省，佢哋經過3代
嘅基督徒嘅生活，去到美國建國之前大約20年，佢哋有一個嘅宗教嘅復興，因為佢哋移民教會，佢哋叫選擇，佢哋點樣可以得到一個豐盛嘅生命？有一班人，其中一班就係跟住 Benjamin Franklin， 就話係點樣實踐呢個美國夢。另一批人就話另一個選擇就唔係靠自己。Benjamin Franklin 就係話靠自己去成就呢個美國夢。呢個係我哋以往而家就算現代人嘅所謂嘅美國夢嘅掙扎。但係另一批嘅人就係願意係宗教所謂 Great Awakening 嗰段嘅時代，美國有個復興，宗教復興嘅時代。另一個選擇就係話要彰顯神嘅美善，係藉着神跟隨神而做，成為傳遞愛嘅一個火花，去達到一個豐盛嘅生命。所以我哋現代所謂我哋移民社區都係有同樣嘅選擇，係咪只靠自己嘅力量去過呢個美國夢呢？定係跟隨神去嘗試去過一個豐盛嘅生命呢？去彰顯神嘅美善。經文提醒我話俾我哋聽，原來我哋跟隨主耶穌基督之外，就係除咗主耶穌基督係沒有別嘅神。除咗主耶穌基督之外，係沒有一個其他嘅真神。唔係話我哋話賺錢，話賺到錢，話去到一個地步，係一個地步。哇！原來有幾多層，有幾多個生意啊，幾多間鋪頭啊，賺到幾多錢啊？但係原來家庭係搞到一塌糊塗嘅。呢個唔係神俾我哋嘅豐盛生命嘅計劃。所以我哋睇到原來我哋有個選擇，係咪選擇主耶穌就係基督呢？係咪選擇主耶穌基督就係一個神俾我哋預備俾我哋嘅呢？因為喺以賽亞書提到話，耶和華說：你們係我嘅見證，所以揀選嘅僕人沒有咩啊？在我以前沒有真神，在我以後也沒有。唔係一啲所謂 AI 令大家去增加我哋嘅增值啊，或者嗰啲。呢個係達到美國夢嘅一種途徑，但係唔係代表咗呢個嘅路係會直接達到俾我哋有個豐盛嘅生命。所以我哋睇到，如果我哋明白到除咗耶穌以外係沒有其他真神嘅時候，我哋就應該願意謙卑到我哋嘅神嘅面前。呢條嘅路好似我哋巴士團咁樣，我哋去沙灘咧，一定要經過呢條友誼大橋。如果你唔過呢條橋呢，你兜好多路咯。呢條路就直接去到嗰個沙灘度。依架巴士，中信巴士呢，就寫住耶穌愛你啦。咁啊，只有藉着依架嘅巴士，我哋至可以去到一個豐盛嘅生命。冇錯，我哋係移民，我哋想有個生命嘅改變。嚟到美國可以靠住自己嘅能力得到我哋想要有嘅生活，係咪真係可以達到走到神預備我哋俾我哋嘅美善嘅生活呢？求大神俾我哋每個人有一個機會，當我哋係努力工作嘅時候，到最後一刻，我哋係咪可以同我哋嘅家人、同我哋周邊嘅朋友去經歷神預備俾我哋嘅生命？呢個係要求，係要自己期望大家有個反思嘅機會。我哋當中有未信主嘅朋友，因為只有藉着主耶穌基督喺十字架上預備俾我哋道路，至可以得到呢個豐盛嘅生命。好啦，最後一點，去睇27節到30節嘅時候，呢班嘅法利賽人聽到咯，耶穌咁直接同佢講啦，咁啊講完之後，佢哋都係唔明白嘅喎，咁啊耶穌就繼續去佢講啦，舉多個例子俾大家啦。佢話呢，當人子啊，主耶穌基督話佢自己會被人舉起嘅時候，你哋就會知道耶穌係基督，係救世主。佢係所嚟父神差佢嚟嘅時候，係為咗完成神嘅計劃。耶穌係點啊？
係做討父神所喜悅嘅事。所以原來呢度提到話耶穌會被人舉起，咁呢度其實係引用緊民數記嘅故事。當摩西帶動呢班嘅以色列民出埃及嘅時候，呢班嘅人去到曠野喺度投訴、發怨言。佢點講啊？話繞過，佢話往紅海繞過那路，繞到去以東嘅地方，百姓因為條路難行啊，心中就煩躁啊，結果就喺度謗讟啊，咁就係喺度埋怨摩西，點解你帶我出嚟啊？咁啊，我死喺曠野裏邊，呢個中途站裏邊死咗，又冇嘢食，又冇水飲，呢啲俾我嘅嘢係咁唔好嘅事情。於是點啊？耶和華神就揾條火蛇喎，帶到佢哋呢班嘅以色列民當中，結果就條蛇就咬佢哋啦，咬到咧好多人咧被蛇咬死咗喎。跟住呢班嘅以色列民咧就同摩西講啦，對唔住啦，認罪啦，以前所做嘅發怨言咧，行呢條曠野嘅路嗰陣時發怨言係唔啱嘅，認罪。咁啊，求摩西同佢哋禱告，求呢條蛇離開佢哋。咁摩西就為百姓禱告啦。咁個出路係點啊？耶和華就對摩西講：你製造一條火蛇啦，呢條火蛇咧就掛喺個杆上面。你高舉嘅時候，啲人一望呢條火蛇銅蛇嘅時候，佢就唔使死，得到一個嘅生命。所以當耶穌咁樣去回答呢班法利賽人嘅時候，其實話俾佢聽，清楚話俾佢聽，你哋願唔願意去仰望主耶穌基督？願唔願意藉着十字架出死入生？呢條路係俾咗俾我哋每一個人，我哋只要仰望十字架嘅時候，願意話神啊，我願意繼續將過往嘅過犯，呢啲已經成為過去嘅時候，當我哋仰望十字架嘅時候，願意反省話，我哋願意將過往嘅惡行唔會再俾呢啲惡行去纏繞我哋嘅時候，我哋就可以走進永生嘅道路。我哋當中有好多弟兄姊妹已經係受浸加入基督，我哋要反問反思，我哋有冇俾以往嘅過犯繼續去纏累我哋，纏累到我哋唔可以去遵行神俾我哋嘅使命？可能係頭先 Kelvin 話佢啱啱喺嗰個弟兄退休會翻嚟，哇！當中有好多反思嘅機會。期望我哋自己都係有個反思嘅機會，願唔願意繼續去停留喺個黑暗裏邊行走，還是讓神嘅光俾我哋去帶到我哋成為我哋生命嘅光呢？所以我哋去回應嘅方法就係，我哋要懷着使命去服侍神。呢個嘅使命係要將以往嘅前累去擺低，唔好再去靜靜雞又犯翻以前嘅所謂嘅引誘，繼續去陷入呢個嘅環境當中。期望求神聖靈去帶領我哋，讓我哋藉着十字架去就出死入生。所以今日嘅經文當中提到3點，從12節到30節，耶穌係世界嘅光，除他以外沒有真神。我哋藉着十字架就可以出死入生。呢個嘅光係改變生命嘅光，係俾我哋教導我哋唔好繼續喺黑暗裏邊，喺罪裏邊自我中心啊！以為我做呢啲嘢就係幫呢個家庭啦，以為做呢啲嘢就係榮耀神啦。其實係繼續行喺黑暗裏邊嘅時候，我哋係冇討主喜悅嘅。我哋要做討主喜悅嘅事情，因為父神同耶穌同在。現在聖靈與我哋同在嘅時候，光一直會引領我哋去繼續去見證主、討主喜悅。咁我喺個程序表裏邊呢，就寫咗一個嘅短文啦，係咪？喺個所謂家書，期望大家喺帶呢張程序表翻去啦，好嘛？如果睇一睇可以留為紀念又好，睇咗先至去處理啦，好嘛？求神嘅話語係留喺眾人心裏，願神祝福聽他話語嘅弟兄姊妹。